Hello，女生們，你有冇試過明明已經好努力，但係仲係成日覺得自己唔夠好，次次影親相又覺得自己塊面唔夠尖，人哋揾你幫手或者揾你去玩呢，你明明唔想，但係咧又唔識 say no 喎，成日都唔知點解掹掹震震，心情唔好，呢啲都可能係我哋嘅陰影喺度搞搞震。陰影其實唔係敵人，反而咧係我哋嘅好朋友。我哋嘅女生療癒圈新月嘅主題咧就係擁抱陰影，專為女生而設，用輕鬆嘅方法去認識我哋嘅陰影，學識同佢哋做好朋友，最啱想成長、想活出更好自己嘅女生，陪伴嘅力量係好大㗎，唔好再自己一個咧匿埋喺度糾結啦。女生療癒圈限定1至4人，令每位女生都得到適當嘅陪伴，快啲報名啦！我哋女生療癒圈見。